我嘅名叫陳俊林。你睇？咁你講？唔使，你繼續啊。今日講嘅故事係小貓和小貓和蝸牛。小蝸用手指篤住啲字。牛。一次。唔知。旁白。小貓和小狗在公園來了幾隻小鳥在樹上。小鳥吱吱吱。大聲啲啊！啱啊！吱吱叫。小貓、小狗，你好嗎？你好。你要跑唔知？你要去鳥裏。小狗，我要去跑步。坐好。我先叫我小狗。坐好。小狗不貓。小貓。我跑快過你。我跑得快過你。我跑得比你快。我跑比你快。我跑得比你快。小狗不。小貓，我可以跑得和你一樣快。我們來比賽吧。小狗不。小貓。下一頁。好痛喎隻腳，我多隻腳整親你睇下。一陣幫你黐膠布啦。我再甩咗好多次皮啦，已經就整親。同埋呢頁旁白。呢太多啦，我哋可能讀到冇時間啦。冇時間啦，拜拜。拜拜。